又係冬菇仔。大家冇發現我第3次介紹屯門啊？我今次又嚟到屯門市廣場玩 Tomica。我而家落緊電梯，好緊張啊！你睇到啦，我準備睇嗰個 Tomica。呢度好多 Tomica 火車啊，新幹線、港鐵、JR 同埋JR 東日本。你睇有啲長巴士咁長嘅，點解？屯馬線有咁長？我喺屋企都想睇啊，真係好好玩啊！呢度全部都係 Tomica 賣噶，其他嘢冇得賣，就係得 Tomica 有得賣。我仲攞咗啲小冊子翻去睇，仲有好多車 display， 仲我見到有架電車，我有嘅150電車。我見到有好多嘢行啊！哇！呢度點解有咁多盒 Tomica 車嘅？之後我就去咗畫畫，我畫完仲攞多咗翻屋企畫添。之後仲玩咗一陣 Tomica 車仔，好好玩啊！大家都好守規矩，之後我就放車，爸爸幫我排隊，排咗15分鐘就到啦。我揀咩色車好呢？最後我揀咗橙黃色，仲要扣安全帶添。玩完就有小禮物，係一個 Tomica 嘅咩？我建議咧，大家都帶自己嘅車仔過嚟。如果唔係，就要即場買車仔先可以玩呢個賽道啦。如果好中意 Tomica 嘅小朋友，一定唔好錯過啊！冬菇仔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咗。